Hello，係小丸子。咁咧，我哋嚟睇下我哋今次嘅模擬測驗卷4年班啊。咁咧講下部分題目啦。咁我哋4年班呢份卷有好多呢啲混合計算嘅題啊。咁所以你哋做嘅時候一定要小心做啦。咁睇清楚係計邊個先啊？咁好似呢啲咁啦，我哋一定係乘咗先嘅。乘咗先啦。好，咁我哋一齊睇下部分容易啲唔識嘅題目啊。好，咁睇下第6題先。咁第6題我哋最好咧喺呢幅圖度畫一畫出嚟啦。分割成2個大小同形狀一樣嘅圖形喎，可以分成咩圖形咧？咁我睇下咯噃。菱形，咁呢個本身其實就係一個菱形嚟噃，點樣將佢切開做第2個菱形咧，就好似有啲難啦。咁睇下啦，梯形，梯形可以點切咧？梯形我哋可能可以咁樣切啦，係啦，因為咧記得啊，我哋咧依條邊係平行噶嘛，係咪？咁咧可以咁樣切啦，咁然後咧。我哋又睇嘞噃，三角形最容易啦，直接中間打橫切就得啦，或者咧咁樣切都得嘅。咁平行四邊形咧都係咁切，咁咧就喺中間啱啱好咁切多一個啦。咁咧記住條線要平衡嘅。咁所以咧其實 B、C、D 都得啦。咁建議你哋做呢題目真係喺佢。真係幅圖度畫一畫喎。好，跟住咧就係你哋啱啱學最唔識嗰啲分數嘅問題啦。好，比一細細過1喎。咁呢個6/6啱啱等於1啦，咁就唔得咯噃，啱啱好等於1啦。呢個係細過1啦，係咪？咁記住細過1即係話咩啊？即係話咧。上面同下面一樣大喎，咁呢個唔係啦，呢個都唔係啦，係咪？咁然後6喎，6一定大過1啦，咁都唔係啦。咦？咁所以啦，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兩個細過1啦，係咪？唔夠1啦。好，跟住望下啦，最簡分數咧，即係弱到冇得再弱喎。即係咧上下已經冇得再除嘅，咁呢啲叫最簡分數啊。好，咁我哋主要就係睇下上下兩個數仲有冇得除啦。5同17好似已經冇得除啦，5只能夠俾翻5除啦。嗱17就除唔到5喎，咁所以呢個已經係最簡啦。第二個17同51，咦？睇下51可唔可以俾17除到先？7、3咪21啦，3、1得3加進位2人51，而啱啱好除得進喎。咁其實咧，呢個可以再約揀啦，係咪？呢個數可以用17嚟約揀啦。17約揀完就得翻1，51約揀完得翻3，所以其實呢個數最揀係1/3啊。咁隔離啦，7同埋21。呢個都好明顯可以再約喎，因為兩個都可以俾7除到啦。7除7就係1啦，21除7就係3啦。咁所以呢個又係約揀完之後係1/3，唔係最揀嘅噃。咁最後啦，呢個數好似都冇得約啊，因為11咧只能夠俾10除到11啦。咁但係呢個係32啊，又唔係33啦。咁所以咧 A 同 D 係最揀嘅。咁有時咧望一望啊，睇下有冇得約揀啊。好，咁睇埋第9題啦。邊個描述啱嘅？大正方形手公指周界比較長，即係話依個周界長啲。咁我哋睇一睇啦，有幾多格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有8格喎。呢個咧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咦？呢個有10格喎。
咁所以應該唔會啦，係咪？其實反而係長條形嗰個周界會長啲嘅噃。咁所以 B 就啱啦。咁然後 C 啦，周界相等都唔啱啦。然後無法比較唔會無法比較啊，好似我頭先咁樣做咧，其實就可以揾到嘅啦。咁所以呢題係 B 咧。好，咁咧我哋睇埋後面啦。呢個可以砌成乜嘢新圖形咧？咁我哋可以將呢個圖形擺過去啦。咁呢個係咩形啊？呢個係梯形喎。咁如果我哋調轉嚟擺咧，即係話咧將長嗰邊照擺下面啦，短嗰邊擺上面咧。咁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平行四邊形喎。咦？咁所以係得呢兩個圖形啦。至於菱形同正方形點解唔得㗎？菱形應該冇乜可能啦，係嘛？菱形係咁樣㗎噃。咁呢個圖形咧，切完應該點擺都唔會擺到菱形出嚟嘅啦。正方形更加唔可能，點解？正方形係4個直角啊。咁但係呢個切咗之後，呢兩個角都唔係直角啦，所以就冇可能會變翻直角嘅。好，咁我哋睇埋下面啦。咁同大家重溫下啦。咁咧，我見咧大家其實最容易唔識係呢啲咩公因數同公倍數嘅噃。咁我哋睇下啦，例如揾54同96最大公因數。咁咧，首先咧，我希望大家記熟啲英文字啊。最大公因數嘅英文係乜嘢啊？英文係 HCF 啦。嗱，呢啲要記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成日都唔知佢問緊乜㗎啦。咁逢親揾，咁如果最少公倍數咧，就係 LCM 啊。咁呢兩個一定要記得嘅。咁咧，逢親揾呢啲咧都可以用短除嚟揾啦。咁好似依個咁，54同埋96，你就可以直接用短除法咁樣嚟計嘅啦。揾翻邊個除完之後可以除到啦？例如依個可以俾咩除到啊？可能可以俾6除到啦。6 9啊54，6 1得6， 6 6 36，咁呢個應該可以約揀到啦。咁咧，如果冇得再約咧，就完噶啦噃。咁記住 HCF 係攞邊個數啊？呢個數啊。咁如果 LCM 咧 ，LCM 就記住 L 型就係咁樣乘嘅。係啦，跟住我哋睇16題，呢種題都係成日出㗎，但係咧，我發現咧，你哋好容易卡住㗎喎呢啲題。第5個公倍數，逢親嗱，記住揾呢啲公因公倍，其實咧最緊要。通常咧，我哋都用短除法計翻個 HCF 或者 LCM 出嚟就會揾到嘅。咁好似呢個揾公倍數，咁我哋揾咗佢最細嘅公倍數先啦。咁最細嘅公倍數亦都即係話係第1個公倍數啊。咁所以我哋一樣咧，主要用呢個嚟揾啦，15同30，咁一定俾15除到啦。咁所以咧，記住我哋係揾 LCM 就係 L 型咁乘啊。咁所以咧，佢哋最細嘅公倍數就係30啦。咁你千祈咧就唔好直接我知啦，個答案係30，咁快啲寫30落去個答案。記住唔係啊，佢咧就唔係問你第1個公倍數，佢問你第5個公倍數喎。咁所以我哋揾到30係佢第1個公倍數。咁第5個我哋就乘翻啦，咁咧就會揾到個答案啦。咁如果佢問第10個咧，就乘10咯；第2個就乘2咯，係咁樣揾嘅。跟住咧，仲有呢種咧，我發現你哋都好易唔識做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喎，最緊要咧，我哋睇下我哋點樣乘可以變成呢個數啊。首先18去到54要乘幾多啊？咁咧，我哋諗呢啲記住睇個位數啊，8、3、24，所以如果8乘3就會係4字尾，跟住就睇下啦。進咗位之後係唔係
14咧？係嘅話，咁就乘3啦。咁如果下面乘3，上面都乘3啦，咁就會揾到，原來呢個係9喎。咁調翻轉啦，另一邊。咁我睇上面啦，3點樣變做1呢？3會唔會係除翻3就等於1呢？咁呢個下面都一樣係除3啦，18除翻3啦，咁會計到係6嘅，咁所以呢個就係6啦。咁記住就可以用呢個方法計啊。諗下佢，佢點樣變成呢個數啊？如果乘下面乘阿媽乘阿仔跟住佢乘喎，阿仔永遠跟住阿媽嘅。咁然後下面都係啦，阿仔變細咗，阿媽都同佢一齊變細，一齊除同一個數啦，咁就一齊變細啦。好，跟住講埋呢個，見大家好容易唔識做嘅第21題。咁諗下喎，可以提早幾多日拎到買到陽光娃娃呢？儲25日可以買到一個。咁所以呢，呢個我哋就可以寫翻條式出嚟啦。好，咁咧可以咁樣做啊。